喂喂，大家好，又翻到嚟 Wilson 打 G-Gen 嘅時間啦。咁呢，又繼續翻呢個 Gundam NT 嘅話題啊。咁就30號會有新嘅即係主線故事啦，就推出啦。咁啊，預期都會係有個限定鋪先啦。咁但係今日就主要就唔係想估佢 UR 有啲乜，因為琴日啊即係簡單提過啦。咁我覺得不外乎都係可能有部攻擊type 嘅或者支援 type 嘅鳳凰啦，或者即係學有啲朋友話齋玩嘢添，咪出部 C 裝備咯。我偏向覺得唔會玩嘢嘅，應該就即係以佢之前嗰啲故事事件，如果係即係一次就完嘅話呢，應該都會係直接出啲最終形態嘅，始終唔係前半啦呢個。咁佢點都係一次完噶啦，係啦，即係得一集過嘅劇場版，咁就。佢另外一部會係聽話會直接出一部，即係佢通常呢啲鋪就一個限定一個非限定啦。咁佢非限定係即係我諗又唔會擺新字戶號2號機落去啦。咁佢多數啦，我覺得都係會先擺一隻9唔搭8嘅先㗎啦。咁啊，睇下會唔會係即係我哋之前講咗好耐嗰堆嘢啦，無限正義啊，依樣嗰樣啊咁嗰啲啦。咁如果即係想至少同 NT 有啲關係，可能會補翻出一啲 UC 或者係即係 let's say 啦馬反啊，或者係一啲Unicorn 裡面。即係例如啦，玫瑰啦、羅森祖魯啊，咁呢啲咁樣嘅 UR 機有冇機會，或者薩蒂利 UR 呢啲有冇機會出呢？咁我都覺得有啲機會嘅，我又覺得唔會話咁直接就擺隻新安州原石啊咁嗰啲落去嘅。咁啊，呢個就嗱當講完啦 UR。咁啊，主要想講下啲即係估計下佢開發機會擺邊幾部落去啦。嗱，咁我哋逐步睇一睇 NT 裏面嘅機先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有部 UR 嘅 A 裝備啦，咁我哋預佢開發機都會有個 A 裝備噶啦。咁但係可能會係中間一啲 SR 嘅版本。咁而佢大家有 A 就有 B 啦，有 B 就有 C 啦。咁佢 B 同 C 嘅裝備分別係咩呢？嗱，B 就喺呢度見到啦，佢就未裝嗰啲三文魚上身。咁但係咧就會有2支咧就有線制式嘅浮游炮，咁你大家如果有睇到套劇場版嘅都知噶啦，咁佢其實個登場嘅即係佢活躍嘅時間就唔係好長嘅啫，呢一個 B 裝備 A 裝備反而個表現仲多少少，咁啊 B 裝備呢度咧其實佢個應該咁講，佢嗰個裝備佢呢個浮游炮嘅裝備嘅表現機會唔多，咁啊反而就有另類嘅氣氛俾咗佢，不過就呢個就去到比較尾我先會再提。咁但係嗱，我先講下開發機呢個 narrative 會係點呢？咁我覺得 C 裝備就唔使諗，就一定 SSR 嚟㗎啦。咁但係呢，嗱，咁佢前面呢一部 B 裝備呢，會唔會照俾 SSR 嘅，然後先叫你再升上去 C 裝備呢？其實係我覺得係有咁嘅機會嘅。嗱，咁今次基本上我覺得有3部機有咁樣嘅可能性啦，呢個就會係其中一個啦。即係雙 SSR，即係同一條開發路線裏面嚟講，要先開發一隻 SSR， 再去搏後面嗰隻呢。我覺得呢個係3個可能性裏面嘅其中一個啦。其實都冇啊，你大家都諗到係邊3個可能性噶啦。不過後面仲要講嘅關係就唔特登喺度講住啦。嗱，咁參賽係咩 type 咁解嘅啫。咁然後呢個就 C 裝備啦。嗱，咁就都應該毫無懸念就會係 SSR 嚟噶啦。咁但係呢，就視乎如果 B 裝備唔係雙 S， 即係呢條路線啦，即係 narrative 呢個敘述高達呢條開發路線，如果只係 C 裝備先係 SSR 咧，就會影響到我下一部機有冇機會 SSR 啦。嗱，咁就係咧，唔係呢部，sorry， 呢個 Jester 就應該會係啲 SR 機啦。即係相信唔會將佢擺 SSR 啦，但係我會感覺咧呢個 Jester 嘅即係呢個特務部隊嘅 type 咧，咁就其實有機會會係喺呢個嘅抽彈嗰邊嘅 SSR 會有機會出現嘅，咁就當然連埋一啲駕駛員咁樣啦，連埋嗰個隊長啦，啲名你唔好問我啦，即係嗰套嘢。嗰幾位揸 Jester 嘅朋友實在冇乜太大嘅存在感啊！即係啲名係唔會好記得㗎啦。但係就應該會有1至2部係擺喺抽彈機都一啲都唔出奇啦！呢件事咁，然後就係
第二部啦，有機會即係呢個就最大機會會有雙 SSR 嘅開發路線就係鳳凰啦。咁嗱，佢當然 NTD 嘅模式就一定會係一個嘅 SSR 嘅 Wear 度啦。咁但係佢呢個 Unicorn Mode 咧，其實就你參考翻之前 Unicorn 咧，其實咁佢開發嗰邊嘅普通 Unicorn 啦，同埋呢個嘅即係破壞模式嘅 Unicorn 啦。咁佢就雖然普通 Unicorn Mode 咧，咁佢就係 SR 嚟嘅啫。咁但係因為佢後面有部 Full Armor Unicorn 啊，所以佢前面就咁 NTD 嘅 Unicorn 咧，咁就會係一個 SSR， 然後去到 Full Armor Unicorn 咧都係一部 SSR。咁但係佢前面嘅 Unicorn Mode 咧就唔係 SSR 嚟嘅。咁但係因為今次唔會有呢啲咁樣嘅 FA 啊咁樣啊嘛，咁啊所以咧有機會咧就今次呢個就唔同啲啦。咁就擺呢部普通嘅金鳳 Unicorn Mode 咧就係一個 SSR， 但係就可能個 type 咧會係同呢個嘅金鳳會唔同啦。咁嗱，如果咧今次調翻轉啦。如果今次呢部嘅即係近排，譬如 Double X 啊咁嗰啲咧，就即係唔知點解都幾聽話係攻擊機啦，跟住然後佢出嗰部 UR 都係攻擊機啦。咁啊唔知今次係咪都仲係咁？嗱，我都預今次如果佢限定機 UR 嗰邊出金鳳咧，其實係攻擊機嘅機會都大嘅，至少防機嘅機會相對低，因為約拿本身已經有部防版嘅呢個 Narrative A 裝備啦。咁啊出一隻唔同 type 嘅人就非常之正常啦。咁啊如果係攻擊 type 咧，咁啊開發機呢邊咧唔知道佢會唔會跟翻同一個屬性啦。雖然啊真係冇得用咁樣嘅方法估噶啦，因為依家已經出咗太多次係開發機同埋呢個嘅 UR 嗰部機係同一個 type 啦，即係巴巴托斯狼王啦，最開頭有呢個主角機重疊 type 嘅就狼王啦，跟住之後冇幾耐啦，依家 Gundam X 又再係做多一次呢樣嘢俾你睇啦。咁所以你話今次金鳳會唔會都係咁呢？唔敢講，但係我有少少覺得今次開發機嘅金鳳呢，有機會會係支援 type 嘅，係啦，唔知點解啊，都係斷估嘅咋。咁就支援 type， 然後呢，佢前面呢個 Unicorn Mode 如果都係 SSR 呢，就防 type 啦，即係都我覺得佢哋幾中意將部主角機嘅其中一個形態擺做防 type 擺出嚟啊！即係前面啊，你 Double X 嘅 G 獵鷹前面就係普通 Double X 啦，係防機啦，跟住 H2 啦，H2 嘅普通形態係防機啦，跟住然後呢個嘅 Unicorn 就直頭佢 Full Armor同前面部 NTD 都係防機啦嚇，呢個咁然後就神高大防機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佢呢個冇兩個形態，呢個就可能唔作得準，但係即係頭先最講緊啲最近期係去到最終嗰啲 type 係其他，然後中間係防 type 嘅咧就 H2， 跟住佢有 Double X 兩個例子啦，主要係咁樣先啦。嗱，即係唔講晒咁多例子啊。咁啊，開發機嗰邊好中意咁樣做啦，感覺上。咁但係咧頭先嗱講翻轉頭啦，就係頭先如果咧 Narrative 又好。跟住呢個嘅金鳳又好，如果佢唔係雙 SSR 嘅開發路線呢，我就覺得佢就可以留到一個 quota 俾呢部銀彈啦。咁我覺得呢部銀彈呢，可能唔少朋友都好奇係想開發嚟玩嘅，因為大家都知道佢個神秘駕駛員㗎啦。咁啊，我諗好多人都會想玩下神秘駕駛員啊，係咪先？係啊，神秘駕駛員。咁啊，呢個巴勒雞，咁佢巴勒雞漢堡呢，咁佢就嚟緊，即係你知道佢個名就會用神秘駕駛員呢個稱呼嚟會擺落隻 game 度啦。咁然後呢，佢依部銀彈呢，亦都係即係大家好中意，即係成日會攞嚟笑嘅就係佢每開一槍要換一隻手呢件事係幾得意啦！呢個設定當時，咁就所以呢，其實佢喺個故事裏面雖然出場嘅嗰個時間係好短啦，喺最後尾出場咁解啦。咁但係佢即係喺大家觀眾心裏面留低嘅印象係好深刻嘅，相信係啊，我相信大家大部分都係啊。咁啊，所以咧佢出 SSR， 我相信係唔少朋友都會上升嘅，即係除非啲性能好強嘅啫。嗱咁啊，但係呢度開發機咧，講真，估 type 真係我覺得意味就不大嘅，因為實在太跳躍啦。佢哋有時擺嗰啲 type 嘅，即係尤其是開發機呢邊咧，真係太跳躍啦。佢哋有時擺啲 type 好難估啊！依家即係所以都唔係太大意義噶啦。反正估 UR 都仲有機會容易有路捉到啲啊！即係開發機真係冇乜路捉㗎啦，講真。咁啊，然後咧
就下一步就係新安州原石啦。嗱，咁我依部我諗係咁多部裡面嚟講最大機會係雙 SSR 嘅開發路線啦。咁佢就當然原石後面就係新自護號嘅2號機啦。咁至於係咪個 type 又係會轉咧？就真係即係依家同 Unicorn 嗰陣時有少少唔同咗啊！Unicorn 嗰陣時咧就未有好似而家呢個 Gundam X 啊，同埋呢個嘅 H 咁樣咧，最終形態同埋前一個形態轉 type 嘅呢個，即係如果兩部都係 SSR 嚟講啊，個做法就當時都仲未係佢哋未行呢個路線啦嚇，佢哋未諗到咁樣玩啦，因為佢嗰陣時可能想配合翻嗰個招募嘅駕駛員嘅關係啊，佢哋而家開始有少少放飛呢個諗法啦，即係唔會咁死板話一定要跟翻個人嗰個 type 啦，咁所以佢開發機其實個 type 就越嚟越難估噶啦依家，咁就變咗咧，因為佢可以兩部機唔同 type 嘅關係咧，咁我當呢部白色嘅新自護號2號機咧係攻擊 type 嘅話咧，其實佢原石就唔一定好似 Unicorn 嗰陣時部新安州咁咧係同 type 係攻擊機嘅，佢可以係支援機或者防機都得嘅。咁但係我偏向就感覺上咧，今次新自護號2號機咧就硬係覺得佢唔會跟翻新自護號紅色即係1號機嗰陣時係攻擊機，就硬係覺得佢會係變咗支援機。係啊，唔知點解咁，但係我自己就無論如何都好想升嘅依部，咁就即係想同紅色嗰部擺埋一齊啦。而且我亦都有新自護嗰部艦啦，Minerva 嗰部艦啦，咁就所以都非常之想升依部機嘅。咁當然佢哋如果兩部都攻擊機咧，咁啊一齊開 map 炮都幾開心啦。咁但係如果支援機咧，其實都唔差嘅，即係攞埋同呢個新自護號一齊出去，即係打孖咁樣擺出嚟咧，其實就互相去做援護都幾開心啦。咁總之就兩部動出嚟，兩尊大佛動出嚟咧。我模型未做到啦，模型我未買到1號機啦。講真，我嗰陣時係一砌就砌咗2號機啦。想追翻部1號機咧，一路都炒價都勁貴，我都冇追到1號機，所以就一路都未達成到兩尊大佛擺埋一齊。但係就可能喺 game 度可以做咗呢件事先啦，係啦。咁就最後就講完咗開發機上，即係都冇話㗎啦。其實都即係講真係唯一嘅變數係銀彈嘅啫，我相信。就應該冇乜其他嘢係叫做好明顯會將佢變成 SSR 咁擺落個開發樹度啦。咁但係啦，有依個頭先講啦 Narrative B 裝備咧，個浮游炮就用得雖然唔夠多，但係佢咧就有個 NTD 嘅系統，就用咗個 NTR 嘅系統嚟去 notori 咗呢一個嘅新自護號2號機嘅情節嘅，係啦。咁咧佢就呢個叫算係好特別嘅形態啦，佢坐咗上去搞完一大輪，一炮都冇開過啦，即係大家如果有睇過套嘢都知㗎啦。咁啊，好可惜地冇任何嘅戰鬥畫面係可以參考，可以知道佢會擺啲咩招啊之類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呢個嘅 G 世代永恆有樣好處就係有 ULTK 呢個。即係呢一個 quota 可以俾你玩，可以俾你擺一啲玩嘢啲嘅機體落去，或者一啲比較叫做即係咯，你估唔到佢會出嘅嘢咧，有機會會擺嗰度。咁啊，最近都叫做有一無啦啦就整個敗者榮光版嘅艾比安嘅追加裝備咁樣，竟然就咁就擺咗喺個 ULT 機，係幾驚喜嘅呢件事。咁啊，嗰啲亂流型嘅助天使咁啲，其實我覺得都算係幾驚喜嘅操作嚟嘅呢個。咁啊，所以咧嗱，咁啊話晒今個月都仲係喺1週年嘅範圍裏面啦，會唔會再俾多個驚喜？就係真係會有 NTR 版嘅新自護號2號機咧？係啊，咁啊，我自己係期望 ULT 機睇佢可以擺呢樣嘢落去。當然啦，如果佢將呢部機擺落去 UR 嗰度俾你抽，都有啲癲啦！呢件事係嘛？即係如果即係今次冇鳳凰啦，當佢抽彈竟然冇鳳凰啦，佢擺依部落去，其實喂，大家會唔會更加收貨啊？咁啊，想睇下大家嘅意見如何啦？有冇機會？嗱，講真啊，我覺得機會唔算好，我唔夠膽，我覺得50-50啦，即係依部機擺到落去做 ULT 嘅機會50-50啦，甚至乎我覺得低過50% 嘅機會率，即係始終太破格啦，即係咯，唔知點講，唔知點解，我覺得
未必會做到咁盡俾大家。咁但係可能就真係唔能夠講冇。咁啊，大家睇下你又點睇呢？你會覺得會唔會喺抽蛋機反而見到佢呢？咁就想聽下大家嘅意見啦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嚟到呢度，記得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啦。咁啊，記得撳下啷啷，即時收睇到最新嘅影片，同埋咧 follow 埋 IG 可以睇到更加多嘅模型。咁就係咁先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